我哋尋日咧為每一個受影響嘅家庭發放1萬蚊嘅應急錢，我要強調嗰個係應急錢，1萬蚊咧係我哋盡量咧係俾現金大家。咁所以咧，尋日咧我哋已經咧係為78戶咧係處理咗個申請，同埋咧發放咗呢個現金嘅。咁而去到今日嘅4點啦，大埔民政事務處咧亦都係為超過1200戶咧係做咗呢個登記。今日同埋聽日啦，呢2日咧，我哋係會陸續咧係發放呢個應急嘅應急錢呢個補助金嘅。好多街坊佢哋當日走火警嘅時候咧，其實咩都冇帶出嚟，咁所以我哋真係知道佢好彷徨，所以我哋馬上安排咗1萬蚊嘅現金咧，等佢哋咧有啲錢傍身嘅啫。但係之後咧，正如我哋尋日所講啦，我哋仍然咧係會陸續咧為所有有需要嘅家庭啦係提供幫助嘅。其中一個咧就係喺今次火警裏邊不幸過身嘅每一位死者嘅家屬，我哋咧係會向佢哋發放咧20萬嘅慰問金。呢個係一個慰問金，當然之後可能仲有其他嘅一啲津貼啊等等啦。而家大家都係需要咧喺呢段短時間啦，係有啲生活嘅津貼，所以下星期開始啦，我哋會向每一戶每一個家庭啦係提供5萬蚊嘅生活津貼。咁呢個呢，我哋係會透過一戶一社工去登記呢係發放。